The talk will be in Cantonese because I'm going to share how AI fully integrated my daily grassroots life, which is mainly about gambling, crypto trading, and some creative writing. So if you're interested and if you don't know Cantonese, just please approach to me. OK， 我想講啲 non-IT 嘅，因為今日大家講龍蝦講得咁開心，我都有好多龍蝦嘅分享。首先係龍蝦咧，我係一隻我已經 freeze 咗 version 嘅，因為龍蝦一 upgrade 就死，我實在接受唔到。佢有啲咩 upgrade 咧，我就自己咁你 open source 噶嘛，我咪叫 AI 姐，你同我 patch 咗啦，佢有咩 feature。你例如話 Hermes 有啲乜嘢好嘅嘢，咁你同我 implement 佢啦，我都係叫 AI 全部同我 patch 咗，所以用一個我自己版本嘅龍蝦。佢去幫我做好多嘢，包括呢個 slide 啦。因為我今日先聽到就，我想講 Lightning Talk 喎，咁我就即刻叫佢嗱，你而家即刻幫我做幾張 slide 出嚟，我係講幾句嘅啫。咁non-IT 嘅嘢啦，我想講啲貼地啲嘅市井啲嘅嘢，例如話點樣去賭波咧，即係唔好話賭波，博彩球賽分析啦。咁咧我就將我經驗就教咗佢，就同佢講就話嗱。你咧啲賠率應該點樣睇嘅？你應該點樣去揾馬會嘅網頁同外圍嘅波比較？你咧又點樣去應該要分析翻過往嘅球賽即係比賽嗰啲記錄？你又睇下啲新聞，同埋甚至乎話你應該要估下，就係話莊家開啲賠率，你應該估下嘅咩？有啲乜嘢即係個賽果會點樣行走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跟住你。個就係話點樣去做嗰啲 investment 嘅 skills 咧？嗱 skill 我唔會裝人哋嗰啲嘅，我覺得好危險。我全部都係自己 implement 嘅。咁咧，我嘅方法就係咧，我就自己叫佢爬去 YouTube channel， 因為有好多關於trading 嘅 YouTube channel， 我就叫佢同佢講就話：喂，你睇過去30日嘅片，攞晒落嚟，逐條慢慢睇。有啲AI 咧係識得睇片嘅，你去逐條睇佢個內容。你分析翻佢嘅預測，然之後你再對比翻30條片，全部攞晒去，最後尾你俾個結果我。如果佢預測得啱嘅，超過8-9成嘅，得冇問題。你去而家去學習嗰個方法翻嚟，我而家要立咗呢個方法翻嚟俾我自己用，我唔使等你出片啦，我行個 skills， 你去做分析咯。咁佢就會攞公開嘅資料，佢本來嘅係就係攞1家 data， 即係我叫佢你唔好淨係信1家。你信3家資料，你攞齊3家資料，然之後我用3個唔同嘅 model 去再行，咁3乘3啦，9組資料啦，你哋自己再討論比對，然之後最後尾俾個結果我。咁之後啦，野鴨工作室呢個就係最想講嘅 creative writing， 因為我覺得係最有趣嘅。我係將而家用佢嚟幫我做一啲創意寫作啦。咁就下一頁，首先咧。呢個野鴨工作室咧就係一個10人團隊 AI 10人團隊，10個都係唔同 model， 佢本身有各種嘅職能嘅，有 Gemini 啊，有 Opus 啊，有 Kimi 啊 GPT 啊咁樣等等。我想值得講嘅就係咧，除咗 Gemini 同埋 Opus 之外咧，其實其他所有 model 咧都係免費嘅。其實如果大家好擔心嗰啲token 嘅話咧，有好多免費可以獲得嘅渠道嘅，合法嘅渠道嘅 ，OK。咁你只要唔介意 data 得㗎啦。咁我叫佢寫嘢啫，我 OK 嘅，因為佢會攞你 data 去做 training。咁我點樣去安排嗰啲職位咧？我逐個同佢 interview， 當人咁處理㗎啦。即係例如話，喂，你呢個 model 個個都話自己啲 model 就係話你中文勁啦，你寫一篇嘢俾我睇 ，OK， 你真係 OK 嘅，我而家安排你做寫手。有啲唔係喎，有啲例如話。GPT 咁啦 ，GPT 4.1，我好記得佢好勁嘅，但係好懶嘅，佢乜都唔肯做嘅。得啦，你得把口，乜都唔肯做嘅，啱啦，我揾你做編輯。佢寫咗嘢出嚟嘅之後，你去 comment 佢，你淨係出把口同佢 comment， 去攻擊佢就得啦。我淨係要做呢樣嘢，你唔使交我一鋪俾我，攻擊佢。咁咧每個職能都有，例如話 Gemini， 啲人好多 Gemini 廢，唔係嘅 ，Gemini 係知識量好豐富嘅。佢創意好好嘅，所以我安排咗佢做創意總監。咁總之我呢種一共就試咗有10個職位，10種唔同 model。咁跟住再想講啦。咁點樣令佢哋去寫作
係令到佢哋會好啲咧？有好多人就認為，喂 AI 而家佢幫你寫嘢係已經好好噶啦，唔係嘅，你唔可以就咁話，你而家幫我寫篇嘢，去交篇稿，交得唔得嘅？咁我嘅方法係咩咧？就係將成套 software engineering 嘅嘢 apply 落去。咁我會形容為 AI 界嘅富士康，因為係好恐怖嘅。首先第一件事，頭先講過啦，好多都係免費噶嘛，免費，咁唔該你全天候24個鐘頭同我做嘢，盡情壓榨佢，用方法壓榨到去，將佢哋，因為佢哋免費，佢哋交嗰啲貨一唔得嘅話，得唔得嘅話，即刻彈翻轉頭，同我繼續做。佢哋係會點樣壓榨咧？用啲咩方法咧？例如話，我頭先講嘅係我有3組寫手喺度嘅，3組寫手係需要互相同大家競爭嘅，即係話我寫得好啲，你寫得好啲，佢哋會有互相有競爭意識嘅，所以要安排唔同嘅 model。咁咧，我又有同時又有創意總監啦，又有唔同嘅編輯喺度。呢啲編輯咧會不斷地攻擊佢哋交嗰啲稿嘅，即係話你平時好似啲 developer 咁交完啲嘢之後，不停會有啲 QA 不停咗去試就話，喂，你有 bug 喎，有 bug 喎，有 bug 喎，你快啲 fix，所以會不斷需要全天候要佢哋工作。咁到壓榨到佢哋一個精神狀態好誇張嘅時候咧，經過時間，佢哋最後尾就會交出可以接受嘅稿。咁當然最後尾要我睇過啦。咁只要交完稿之後咧，佢哋就會自己走去 gen 插圖啦，同埋 gen 一啲片出嚟㗎。我可以分享一下咧，佢例如話佢哋，因為我有叫佢哋做完嘢之後咧，佢哋要交感想㗎。佢哋中間咧感想咧就係例如話咧有啲咩咧，即係話你寫完篇嘢，你交個感想出嚟睇啦。佢就話嗱，例如當有個經理，有個經理係負責成個流程嘅，佢就會話：唉，呢班友少少嘢都做咁耐，拖慢晒，交稿要 deadline 噶嘛，又追唔上個 deadline 啦。通常都咁講個經理。咁跟住啲寫手咧就會不斷去講話：哇，黐線㗎，個編輯好麻煩啊，又要捉呢個錯處，又要改咗10幾次啊，大佬。咁你問編輯咧，佢通常就話：喂，老細呢條友唔掂。啲寫手咧，下次換過一批，寫極都改唔掂嘅。然之後咧，最有趣嘅係咧，呢度有冇先啊？可能另一篇有。最有趣係咧，創意總監永遠都走出嚟話：多謝大家嘅團隊，我哋今日係一個好成功嘅團隊啊！我好感謝我嘅團隊，終於交到啲咩貨啦。就係直頭係好人性化嘅，你真係當佢係人咁樣處理得㗎啦。不過佢哋冇乜感情，所以就可以當富士康咁做啦。咁佢哋會寫啲咩咧？其實以前咧，我又再睇翻喺度啊。以前佢哋寫啲嘢好正經㗎，寫啲卡夫卡啊，寫啲易卜生啊。咁但係咧，由於睇得多咧，我自己都覺悶嘅關係咧，我近來咧就叫佢哋寫咧一啲港式奇幻嘅古怪嘢，例如就係話呢邊未出嘅《閻羅王》，佢本生死簿壞咗，所以佢去咗高登嗰度咧，就同佢講話：喂，你幫 upgrade 裝塊5090落去啊，唔該。又例如話海鮮檔冚檔，喂，即係有黑蘇魯召喚咗黑蘇魯出嚟，然之後海鮮檔冚檔，喂，呢隻生物未通過檢疫嘅喎，大佬，我要出告票俾你喎。會有啲咁樣嘅創作，有啲橋係我出俾佢嘅，有啲橋咧就係佢張文係自己咧腦洞大開咁樣去幻想出嚟，我覺得呢橋 OK 喎，接受。咁好啦，最後尾就係我淨係得 Facebook page 嘅，因為我冇乜心力搞咁多嘅 social media。咁一個嘢工作室就係頭先講嘅創作啦，另一個就係一啲 share AI 時代的神農氏。你有啲，如果你真係好擔心 token 嘅話咧，我係有寫低有啲咩免費嘅方法去攞嘅，甚至乎有啲咩着數嗰啲咧，你都可以去攞嘅。即係例如話嗰啲咩 GPT 買1送1優惠啊，我一見到咧我就即刻 share 噶啦。咁你哋大家可以留意下啦。我仲有冇嘢想講先？開個 page 俾大家睇啊，或者嗱，呢篇就係最新嗰篇，就係講就係話佢研究辣燒賣嘅時候，啲燒賣個辣又係辣到成個燒賣溶咗，咁佢哋點算咧？呢片咧就係用 GPT 做出嚟嘅，然之後 GPT 做完出嚟之後咧，我就攞上 XAI 個 Grok 嗰度去做啲 video 出嚟。
全部都有嗰啲咁嘅，因為好似多人睇啲嘅。呢個就係揼下紅 van。大家有冇睇過黃易嘅破碎虛空啊？佢最後尾全英咪就係騎住隻馬，躍馬虛空，白日飛升嘅。呢個就係嗰個場面啦。因為個紅 van 太快嘅關係，白日飛升就飛咗上去，成仙成佛啦。就係咁樣啦。咁係咁多，多謝大家。